段即將係一個非常之難忘嘅回憶啊！可唔可以安全少少啊？我可能需要啲心理準備。為所欲為啊！我而家喺伊東之後呢，我就發現咗第一個景點，呢個東海館無害。好啦，東海館無害之後，搖身一轉，我哋上網 search 咗嘅一間鰻魚店都無開，好嘢好嘢啊！本身我哋喺呢個塔比羅湖嗰度呢，揾到2間鰻魚店啦，咁但係一間已經喺星期二休息啦，咁第二間呢，就心諗，哇，佢星期一休息，即係星期二開啦，都太好啦，咁咪星期二。但係真係冇乜嘢開啦，即係伊東呢一度啦，而家時間係星期二嘅12點鐘啊，係得少量嘅店鋪有開，即係佢係有一條商店街嘅，有一條商店街度呢，係得寥寥可數嘅店鋪係開住嘅。終於揾到間餐廳坐低啦！我哋嗌咗一個基本上大家嚟都係食嘅嗰個餐，即係隔離3個人啦，或者再隔離2個人啦，佢哋都係嗌同一個餐。但係因為我哋唔想食重複嘅，所以我哋嚟試多一個。側邊呢2個見唔到最左邊嗰2個，就係呢2個餐啦。全日文，就算翻譯員都唔知係咩嚟。撈埋呢一撇，哇！你睇幾犀利，撈埋呢撇嘢食，豉油同埋啲辣椒。好啦，我哋試下啦。你加咗豉油之後呢，佢嗰個魚嗰個香味啦，同埋嗰個鹹感呢係好高，加埋個辣椒就再點睛之筆，辣辣地。嚟咗4粒蛋啊！我哋試下呢個，加啲檸檬咯。呢個我平時食炸雞唔使加檸檬嘅，呢個我見到佢烏哩馬茶咁樣，我就加啲檸檬。點解可以生到咁樣樣？啲皮食唔食得㗎？係炸雞。我覺得佢更加似係冇餃子皮嘅餃子餡咯，再加出面嗰層係燶晒嘅腐嘢，烤2塊魚生，好似味噌醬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小塞山公園纜車啦，我到飛啦！而家要坐單人嘅纜車，勁恐怖啊，會死嗰啲啊！講緊係，我可能需要啲心理準備先，勁驚！好恐怖啊！黐線啊！我去上嘅它，仲恐怖過跳樓機啊，大佬！我隻手唔會放㗎，我唔會放㗎，冇凳平㗎。我就嚟落車啦，我仲一陣間落嚟，仲要哇！人哋落車完全冇揸扶手啊！點樣啊？喺呢度啊！哇！救命啊！走！我哋而家喺小塞山搭完纜車上嚟嗰度，風景超好，今日天氣超靚。跟住我哋而家坐緊呢個 cafe 呢，有個露台位呢，就又係貨人哋打卡嘅，咁就一定要買嘢飲先可以去佢露台度打卡。頭先我飲緊嗰杯係佢嘅陪茶，我呢杯咁樣。死亡包比粉再加個藍色嘅雪糕球。藍色個雪糕球係波子汽水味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估下呢個粉紅色係咩味？係藥水味。小塞山睇到啲乜嘢？睇到天空、草地同埋海咯。冇其他噶啦，我唔係一個戶外愛好者嚟嘅，即係我會欣賞呢啲風景，但係如果太攰或者太熱或者太辛苦嘅話，我唔建議你啊。即係港女啊，大家認知嘅。
你好，我而家嚟到上午嘅8點鐘，我哋而家趕緊落去食早餐，我哋又俾人催啦。琴日 dinner 咧，因為我哋食 dinner 之前去咗沖涼啊，咁即係同埋浸温泉，所以咧我哋就遲咗少少。跟住佢準時6點鐘就打嚟我哋間房度話要落嚟食晚飯啦。跟住落到去佢哋已經 ready 好晒啲晚餐石啦，跟住我哋都好抱歉，我哋係最後一個嚟，跟住今日早餐我哋諗住佢唔會吹啦，跟住佢7點半冇吹嘅，跟住佢8點吹，8點鐘打咗個電話俾我 breakfast， 又係圍餐啊！救命，好搞笑啊！真係又係呢啲早餐點解仲有個咁樣嘅嘢？你喺度教我話佢過嚟揾你啦，喺呢邊，你唔使行都得。我哋而家去咗我哋住宿隔離嘅動物園咧，叫仙人掌公園啦。之後我哋咧係推開道鐵門，我哋就入咗嚟咯，入咗個動物園啦。然後一入到嚟就係呢一個一定要嚟呢度睇嘅卡皮巴拉，卡皮巴拉，卡皮巴拉，你睇下。總之佢哋而家咧浸喺啲水度，應該唔係温泉嚟，因為而家夏天，好似冬天先可以睇到佢浸温泉咯，真係游緊水㗎，大癲！跟住佢同我哋近，佢真係好近咯，你睇下我隻手可以伸入佢嘅園區入邊咯。但我唔使摸佢啊。跟住附近咧都會有啲位你可以買啲飼料去餵佢咯，咁你就可以更加親密咯同佢，咁你可以引佢過嚟咯。哇！佢哋而家喺個水度打緊交。跟住，哇！佢喐㗎，其實啲動物都幾會喐㗎。我哋兩個，一個咧就驚動物，即係我啊；一個咧就係動物有潔癖。做咩啊？跟住聽講呢度咧係可以，即係喺呢度咧，啲動物咧會隨意喺條街度行嘅，所以我實在係太驚啦。佢呢度寫住話會啄你嘅喎，你睇下。喂，一等埋我好想入去喎。咁入去啦，即係佢唔為意，快啲入去啦。佢好為意喎，但係問題。Hello， 快啲啦，佢哋出嚟衝出嚟啦！快啲！頂你嚟動物園都冇咁樣 enjoy。會入到去先。可唔可以安全少少啊？日本好唔安全，琴日搭嗰個纜車又冇安全帶。大癲啊！呢度有馬騮啊！佢呢度寫住，原來有自由行走嘅馬騮。哦，喂！迷你卡皮巴拉。迷你卡皮巴拉。我一啲都唔驚，因為有好多人幫我頂住佢哋。你真係可以摸到佢係一個可以觸碰嘅距離咯，係超黐線嘅一件事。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。OK， 呢度有啲嘢。有啲嘢我去唔到啦，暫時走得未啊？你都唔適合呢度喎。走得未啊？不如咁啦，我覺得大隻嗰啲會溫順啲，因為佢跑唔到快。咁我哋試下，我哋試下。啊，算啦，唔好摸啦，真係認真嘅。摸啦！冇啦，冇啦。為咗呢條片有寶貴嘅素材。你而家作為一個潔癖嘅人，我要摸啦。係啦。你先等一下。你嘅真係擦緊嚟，講咩嘢？跑走，佢仲驚過你。好，那我們把手套還上。我們去把手套還。你得咗啦。而家決定俾200 yen 去買草啦。你好啦，你食咗啦。唔食啦。我食。Hello， 我哋嚟到大恤山啦，因為頭先喺動物園度玩卡皮巴拉玩得太耐啦，所以咧
就而家嚟到大塞山咧，好多旅遊巴都已經嚟到啦，所以我哋要排一陣隊。條龍都真係略見人龍㗎，所以如果大家係真係好早就嚟到伊東呢個區域度玩咧，可以嚟咗大塞山先。因為琴日去小塞山去到3、4點，其實都唔使排隊嘅。但我估唔到大塞山咧係需要排隊嘅。買咗飛啦，1000yen一個人。而家仲有好快就排到我啦，又係一個好緊張嘅時候。不過我琴日有經驗，所以今日應該會好啲嘅，應該會得心應手少少今日。哇！呢個就安全啲咯，我想講，因為佢有個扶手圍欄喺度咯。一陣嚟買咗個西瓜，好得意喎，夏季限定㗎，係咁樣咁。佢入邊咧真係西瓜，但係佢都係黏黏糯糯嘅口感咯，但係佢係西瓜味嘅團子咯，主要係冰冰涼涼咁。出面係朱古力，西瓜味嘅團子喎，好食喎。要行1000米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去嘅動物。我哋而家要食呢個攞咗獎嘅飯素飯啦！我哋以為係有牛，佢寫住10隻牛啦，但係咧佢好似係飯素嚟咯，即係唔係真係有嚿牛嚟咬下。好啦，試下呢個攞獎嘅飯素飯。佢真係好有牛味喎！與其話係牛，似係午餐肉多啲，但係一啲肉感都冇，但係嗰陣味係出晒嚟喎。好，個飯都嚟啦！豬扒飯，個大塞山都幾壯觀，同埋你可以圍繞個山行1000米都幾正。今朝我哋挑戰唔到嘅區域，因為而家晏晝人多，我哋挑戰飯，重新挑戰成功。好大嘅，原來入面呢度。喺餐廳出嚟行咗個斜路就嚟到個園又唔得啊，所以而家即刻嚟到呢一個賣手信嘅地方，睇下啲手信有好多卡皮巴拉，仲有 giraffe， 哦，個獅子頭，哦，仲有呢度頭先我睇咗好多 monkey， 就係呢個 monkey， 係咪啊？呢個馬卡巴卡咯，呢個咪1600 yen。如果中意馬卡巴卡咧，中意呢個馬卡巴卡嘅話，就可以買呢隻。叫我啊！卡皮巴，拜拜。事隔2年，終於完成咗我哋 channel 第2條 YouTube 片啦！相信下一條片都快馬加鞭嚟緊㗎啦！我哋係 Joji Channel。如果中意我哋嘅片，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